Hello，大家好，耀文裝修，而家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單位係山麗苑一個2至3人單位全屋裝修嘅設計單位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睡房，但係亦都可以係有私人空間，上邊3尺床，下邊4尺床。好，開始。首先見到呢一個組合床向廳呢度用嘅位置，咁樣就係放咗一組衣櫃。好，咁呢個衣櫃頂上邊就做翻呢一個條子疏間，就係俾上邊個上床要嚟做透氣。好，下床先，下床做咗一個趟門。好啦，趟門打開，裏邊就會係擺一張4尺乘6尺嘅床。裏邊嘅空間見到就係地台儲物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有晒小氣撐㗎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喺呢度閂咗個趟門，就會有一個衣櫃嘅。咁呢個衣櫃就當然俾下床用㗎啦。而呢個衣櫃咧，就係用啱啱廳嗰個衣櫃個背脊去到做呢一個空間。咁裏邊就會有一塊揭板，咁樣就可以放翻嘢落去下邊添嘅。好啦，好，出嚟呢一個位置，首先廚房啦，咁樣就煮食爐、大眼雞洗衣機擺下邊，星盤。好，然之後繼續張床啊，嚟到呢個位置向廁所嘅。咁首先我哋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儲物櫃嘅上層嘅儲物櫃，因為下層就俾咗下邊張床啊嘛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就去上床啦。上床就喺呢度大門隔離上去，咁上邊咧就會係一張3尺乘6尺嘅床褥。好，上到嚟。咁樣就會見到啱啱向廳嗰個衣櫃頂呢度，咁啊可以俾翻上床擺翻一啲佢自己私人嘅物品啦。好啦，而喺張床嘅旁邊，咁樣就會係一個啱啱向廳嗰個儲物櫃嘅背脊，咁啊做翻一個衣櫃，去俾翻上床放翻一啲摺裝衫啊。咁我哋都做翻條衣通喺度俾客人，咁可以做埋掛衣嘅。咁就做趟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落去啦。好，跟住大門嘅旁邊就會係一個7字形嘅吊櫃。然之後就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咁樣就做趟接門嘅。好，開門就會見到曲尺上下鏡櫃，旁邊就做咗一套浴屏，咁啊乾濕分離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單位油漆亦都係鏟底批灰，然之後地下就係長條木紋磚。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咁多，多謝大家嘅收聽收睇。嚟緊繼續會有唔同嘅單位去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裝修設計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晚安，拜拜。